Toy Story 啊！我哋 Pixar 呢個叉仔。入去啲樂園前例牌啦，影相啦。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嚟 Pixar 而家12點行。我哋啱啱俾咗入場飛啦，咁而家出發。原來一批批咁入嘅，呢個就係我哋12點場一批批。開中國逐個講究竟有咩卡通動畫。不得了，比黐動畫大嘅，好靚，還原到好逼真。沖天救兵佢間屋間屋係咁㗎，證明幾大。之後咧，我哋就繼續去下一間，之後就到怪獸公司啦。輪到我哋咧，我哋門可以咁樣打開咧，就係哇！我哋去下一個啦 ，Toy Story 啦都，一定哇！一定好多人對上，真係好靚。特登咧嗰個打燈位咧，打到咧好似真係喺窗邊玩具咁樣嘅。無敵巴斯光年咧，哇！佢個玩具盒啊！呢個咩嚟㗎？阿愁佢哋啊！五星大廚，隻老鼠啊！我喺度跑嚟跑去㗎，粒波波喺度。叫咩反斗車王啊？好似叫就係呢啲。係啊，衣帽啊！海底奇兵啊，好可愛啊！睇完啦，最後尾就到 Souvenir Shop 跳舞嗰兩個飯袋。因為咧呢條係豐洲線嚟嘅，限定期間嘅展覽。咁我哋而家完咗咧，就可能去附近台場，都係同一條線咁樣。我哋喺豐洲站等咗呢個站咧，就嚟到，因為我哋想睇花。咁而家有啲繡球花。我哋呢個係打卡小組，個精髓係要捉住隻手，你嗰件衫可以斜少少望上天嘅感覺，斜斜地嘅，之後個角度就係望天。搞嘢啊！我覺得可以挨後啲。你想挨後多啲啲？放啊，放啲啲，放睇下。